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，咁啊今日講2018年嘅 DSE 題目第37題，咁啊就話要揾個 real part，咁啊記住間低real part of 呢個數，咁啊其實之前都有講過噶啦，咁啊就係話盡量將啲高次方變翻做低次方啦，咁啊呢個即刻就係咩啊2啦，上邊即係呢一個啊，呢個係12嘅倍數，即係日 i 嘅4次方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即係1啦，咁啊加3，咁啊13次方係等於 i 嚟嘅，即係呢個係 i 啦。你唔得咧，即係慢慢嚟啊。呢個係 i 嘅4次方嚟嘅，呢個即係等於 i 3次方，呢個 i 4次方。咁啊 i 就係 i 啦，係咪？冇嘢好做。i square 係負一乘4咪即係減4咯。好啦 ，i 嘅3次方咪即係減5個 i 咯。i 嘅4次方即係1啦，即係加6 over 1減 i。OK， 好啦，咁啊上邊咧就2加6係8，減4係4。咁啊3減3i 減5i 即係減2i over 1減 i， 咁啊剩翻真係撳機啦 ，OK， 就4減2i 除開括就1減 i， 咁啊記住去揾個 real part 啫，3，咁啊所以答案就多，咁啊走噶啦，咁啊其實係3加 i 嚟嘅，咁啊考試咧一見到個 real part 撳完咧走噶啦，得唔得？咁你見到咧，佢都係咁噶啦，呢啲題目3啊、負3啊、1啊、負1咧，就全部俾晒你嘅 ，OK， 一定俾晒你嘅。咁啊，點解咧？因為有啲人咧就撳咗個 imaginary part 出嚟，就當咗達到個 cat 噶啦，咁啊 cat 係1啊嘛，咁啊錯噶啦。咁啊呢類題目咧就冇乜難度噶啦。咁啊，你話我會唔會用 i 12次方撳 i 3次方再撳4次？即係嗱，即係當然你話要咁樣去撳咧，唔係話唔得。即係我先頭喺我唔記得20幾多年咧，都有條題目講過 i 嘅5次方咧，你仲可以勉強。喂 ，i 嘅12次方點搞啊？即係唔係即係呢個 i 嘅12次方咁啊？有 i 3次，係咁狂撳啊！咁啊，你好容易撳錯咁樣，所以咧就始終咧都係即係你要將嗰個 high 嘅 degree 咧變翻一個 lower degree 咧，呢個技術咧係必須嘅咁啊，同埋呢個 number 都唔係大啊，12、13、14、15、16，啱唔啱先？有冇整除4餘數係幾多咧？其實就一目了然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基本上就都用咗正路，即係都冇話正唔正路啊呢條咁啊，你問我都係用 KO 機噶啦，即係呢條得唔得啊？咁啊，即係呢啲都係啦。咁你都係 level， 我諗 level 1啊，即係其實 complex number 咧，即係真係好鬼簡單即係睇唔到啲咩難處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